Hello。我哋今日去咗鹹本超市其中一個市場，但係呢，超級無敵勁多檔，係唔知點樣揀嚟食嘅。結果揾咗一個識講英文嘅女仔嘅一檔海鮮牛肉燒又成咁啦，跟住就係呢度啦，就係呢檔啦，我哋乜都喺呢度買，因為佢咩都有。你試下係咪你中意揾佢？哇，甜到癲啊！平吞海鮮嘅能力真係好強。頭先都有質疑過我哋食唔食得晒，但係差唔多啦已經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好食啊！佢個味好味啲啊 ！Thank you，啊呢個袋。食得 OK。自己出嚟行啦，佢哋都唔想行啦，行到。乜睇碟啊？好多嘅，靚過台灣嗰啲好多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！你想食邊個啊，妹妹？咁靚，又係 Mr. Donut 啊！哇，佢下面有呢個糖㗎，好味啊！我終於可以食到現場嘅 Mr. Donut 啦，好多啊！不過行去五菱角塔嘅路。行去發掘星星。睇下有冇見到啊？但係佢特登㗎。係啊。好驚啊！啲人都落去嘅。小心啊！我着唔夠衫啊，所以我包到咁樣。凍嘅行本係唔落雪，但係凍喎狀況。爸爸就嚟高過呢啲樓噶啦，而家媽咪冇得揀啦，妹妹指定要食餃子，家姐指定要食拉麵，係咪？我喺街度永遠見到粟米湯都要買嘅。
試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個個都有問題。咩㗎？瞓咗好嘈啊！唔好啦，好嘈。